保護1號首長。嘿！ 身為中南海保鏢，最重要嘅係不惜一切代價保護當事人嘅生命安全。我只可以死，絕對唔可以錯。邊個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使唔使咁貼身保護啊？我問你啊，你會唔會喺鄧小平嘅廁所當閉路電視啊？無論係保護首長，亦係保護你，我用嘅方法都係一樣。我要換咗佢，換咗佢啊！楊小姐。 當身軀想倒在你臂彎，當感覺射來自你一雙眼，想保護這真相實太難。走！你咪喺度發埋啲小姐脾氣，有善言。如果你唔係有個有錢嘅男朋友，你會咁多人嚟保護你？咪住！我男朋友有錢唔係我嘅錯，我中意嘅係佢嘅人，唔係佢嘅錢。係咪要我男朋友係乞兒，你先高興啊？唔該你。需要被人憐憫。 願意豁出生